係要有一個專業嘅人士咧去幫你揾出你隻腳嘅排列嘅問題咯。咁譬如話拇趾外翻咁樣，呢嚿骨歪咗突咗痛啦。咁又或者係腳踭痛咁樣。咁佢企喺度嘅時候，例如腳踭痛咁就算啦。咁你見到下邊呢度有一個足底筋膜噶。咁如果佢隻腳歪咧，嗱，本來佢攞翻正係咁嘅。如果隻腳歪咧，佢企喺度係咁啊，落咗去嘅。你咪見到呢度嘅足底筋膜咧，咪會拉長咗咯。咁如果我哋要矯正咧，我通常用呢個 model 去解釋俾個病人聽咧，就係話嗱，呢個 model 咧係骨同骨排列，仲未擺落筋腱、神經、血管未擺落去嘅。咁你淨係見到我呢嚿骨、呢嚿筋骨啦吓。如果我將佢由歪扭翻正嘅時候，你諗下，一嚿骨推另一嚿骨，原來佢自己會上翻嚟嘅喎。咁所以即係話，我哋要決定呢個幾多度數先扭得翻正嚟呢個位，又唔係太多，又唔係太少，先至好啱啱好鬆到佢，又行得正常咁咧。咁呢個咪就係有度數嘅排展，同埋個腳型咧係就算左右腳都唔同嘅，係冇一隻腳係完全一樣嘅。咁所以足科矯形咧就係要針對佢嘅每一個人嘅腳型同埋佢嘅症狀，要去攞翻正隻腳之餘咧，仲要去特別設計一啲唔同嘅做法咧，係令到佢每一步行路咧都係可以喺嗰0.25秒入邊咧好正常咁推向前。點讚關注，用專業守護你的每一步。